好耐好耐之前，有位朝政叫范質。恭喜柴中訓成為公帝。原來7歲啊，做到皇帝真係好勁。Bro， 咪都係世襲制度傳落嚟。嘻嘻。咁既然我成為咗皇帝，咁我應該做咩呢？當時趙匡胤被叫去攻打遼軍。各位，你哋一個二個唔好同個手下留情，一齊殺死晒佢哋。到佢哋打到攰嗰陣，就去一間叫陳橋驛嘅廟休息。其實咧，呢個公帝都7歲嘅啫，你覺得佢做皇帝恰當咩？咪就係咯，其實我覺得趙匡胤做皇帝仲好過佢咯。吓，咪玩啦！講笑啫，咁你就喂，其實你覺得你咁樣講都真係幾有道理咯。不如我哋擁立佢做皇帝啊！嗱，你睇下。Flashback。佢又高大，打仗又叻，領袖能力又好，又靚仔，簡直係天下無敵。基本上同咩人打仗都一定會天衣無縫。你仲話唔係最佳佳麗？我無語，我同意。不如我哋而家一齊建立一個計劃去擁立佢啦。既然你哋都咁話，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去整個計劃啦。第二日，霧氣濕冷，趙匡胤披甲走出嚟，劍仲喺鞘入邊。上8號士兵排好隊，刀槍閃光，卻冇殺氣。將軍，遼軍打到威虧陣啦，開國冇人管治，小皇帝得7歲，飯都想賣國啊！你唔做皇帝嘅話，我哋死咗都冇人收屍啊！你哋呢句話係邊度嚟㗎？有啲唔尊重，我好似唔係好好喎。國天要你當，兵要你當，你打仗咁勁，領導又勁，仲要咁靚仔，唔係你做仲可以係邊個啊？好好加薪，唔好令大家失望。唉，既然你哋咁講，好啦，要服從上天嘅命令噶嘛，係咪先？萬歲萬歲萬萬歲！就係咁樣，趙匡胤被黃袍加身，然後就有攻擊遼軍嘅目標，到頭轉為攻擊中央。哇！睇下邊個翻咗嚟？喂，公帝！哈！睇嚟今次賭博又係我贏啦！趙匡胤翻咗嚟啦！將克，大事不好啦！趙匡胤派咗兵嚟攻打我哋啊！我哋已經派咗最強嘅兵去攻打遼國噶啦！請將克命令我哋，我以宰相之名命令你哋守護中央，千祈唔可以俾佢哋起義成功。可惜趙匡胤嘅軍隊佔咗勝算，最終後周滅亡。趙匡胤上位，起國號宋，被稱為宋太祖。咁都做到皇帝，其實做皇帝都幾易喎。你確定？將軍瞓，將軍去，將軍Go。將軍7歲咋？你唔做，我唔記得咗。飯都想賣光啊！你唔做皇帝。遼軍打到快啊！唔係你做，仲可以係邊個啊？哎，公仔！要咁靚仔，唔係你做，仲可以係邊個啊？趙匡胤派咗軍，係咯，其實我覺得趙匡胤，誒。